好啦，點解我哋嗰啲街頭文化咧會咁負面？OK，咁同埋點解而家個街頭嘅文化咧會越嚟越受歡迎？好啦，嗱，我哋去睇下咩叫街頭文化先。如果考試問你呢樣嘢，街頭文化你會諗起咩啊？Louis，冇提呢度係啦。Busking 可以係啦，仲有冇啊？Busking 可以嘅。Busking 即係 busking 即係嗰啲即係講嗰啲人會即興喺嗰啲嘅街嗰度唱歌咯，咁樣係夾 band 咁樣咯，係啦。咁我哋可以叫做即係 ad hoc 嘅，係啦，即係可以叫做 ad hoc 嘅 live music show 咁樣。仲有冇啲咩街頭嘅文化？夜市可以係啦，night market。我仲有一個想講嘅，就會反而係呢度街頭文化係嗰啲塗鴉 graffiti 得唔得？個重音喺度嘅，佢咧作文同 speaking 咧，你見到點解擺埋一齊咧？呢兩份卷其實係一樣嘅，所以其實我就係想將呢個班，除咗我哋冇得練 speaking 之外，根本呢個班根本就係 speaking 班嚟嘅，因為所有嘅呢啲全部都係啲 speaking 嘅素材，當然都係作文嘅素材啦。你唔覺得好抵嘅咩？咁即係其實你而家佔咗50%㗎啦。接近，明唔明啊？咁就係都係喺你英文科會出現嘅咯。咁所以就係學埋呢度啦。好，我哋睇下街頭文化即係咩意思啦。咁佢就話其實可以係跳舞啊，可以係 graffiti 啊咁樣。咁咧我哋就呢啲，我想攞另一支筆嘅，因為唔背嘅咁樣啦。就我不嬲中意用慣，我哋用綠色噶嘛。咁你就可以睇到人即係點樣去人哋點樣用數據分析咯。嗱，睇唔睇到？咁都係咁做啦。好。跟住咧，佢覺得好唔 respect 咯，即係覺得好唔尊重人，呢個就係個 idea 咁樣啦。咁其實咧，開始就係我哋要政府咧係要 sponsor 嘅，呢啲都想你學嘅。好，廿五頁咧就係講呢一個嘅中環海濱長廊。好，咁咧sorry，中環嘅嗰個海濱係啦，海濱長廊。咁就係講嗰個摩天輪。好啦，咁我哋學下點樣描述佢啊，即係除咗佢係一個例子嘅時候，咁你見到咧嗰個 wheel 即係個摩天輪會 reach 幾多 in the sky 係咪？咁跟住就會 carrying passengers in air conditions。嗱，呢個字咧幾好嘅，就叫 gondolas 啦。gondolas 中文就叫貢多拉啦，其實就係嚟自於咧威尼斯，即係喺意大利嘅咁樣。咁而家延伸咗咧，就係可以改做一個即係摩天輪嘅嗰個，我真係唔知中文叫咩。gondolas 就係嗰個箱嗰個，明唔明啊？其中一格咁樣咯。咁佢 gondolas 啦，gondolas 咁，所以你哋點樣叫啊？嗰個叫做摩天輪入邊嗰個其中一個，嗯？你哋中文點講㗎？係個 gondolas，明唔明㗎？係你哋中文點叫㗎？原來你哋都唔識叫嘅，係你哋就係我哋錯嗰個啦，死啦！我哋而家變咗咁樣，我哋錯嗰個啦，係好啦，我哋嗰個啦，呢個唔知啊，真係你話俾我知中文係咩啦，好唔好？係，總之就係其中一格，好冇？咁呢個叫 gondolas 啦，搞笑。好，咁咧。呢個要識嘅呢個，因為好出名嘅，全世界都希望你將來有機會坐啦。咁啊好貴嘅坐，即係威尼斯即係水上，咁就係由即係好似水上的士咁樣，咁就會可以穿梭喺度啦，1000蚊一個鐘係啦港幣，而家應該加埋價添喎，應該1500添啦，明唔明白？咁你就希望可以去 share 俾人知，呢個表達幾好嘅，咁可以學咗佢啦。下面呢，仲有就係有啲人呢就會覺得佢係可以 offer 到一個好好嘅 experience 啦。Hong Kong would benefit from adding a Ferris wheel to its skyline 啦，咁就會對香港嚟講好好嘅咁樣啦。咁我哋一個 prime location 啦，咁樣即係都係成日都講好重要。咁咧，但係有啲人咧就會反對，頭先講過啦，就係香港唔應該係一個 copycat 咯，咁就唔應該就係 copy 呢樣嘢。咁呢個 idea 都幾好嘅，就叫咩成日教你比較，唔好淨係抄人哋咁樣啦。咁就係大過我哋。I would rather use for waterfront restaurants 係咩？做餐廳
你覺得做海濱長廊餐廳仲好咩？係啦，你自己諗下啦，定係俾小朋友嘅一個 playground？咁呢個呢，就係、你都可以去儲嘅。好，咁其實 superheroes 咧，你會睇到咧，佢哋係喺我哋嘅眼中裏面啦。咁其實佢哋係點樣去保護我哋呢個世界啊？咁樣係咪？咁啊，首先咧，第一樣要識嘅就係 Batman 啦。咁你可以學嘅咧就係啦，Secret Identity of Bruce Wayne。咁你可以儲嘅，呢個第一個例子。咁你中意Marvel 嘅同學，你就記 Marvel 嗰啲啦。咁另外就係呢個頭先講日本啦。咁同埋呢個應該係 King Kong 啦。咁而家其實唔同嘅地方都中意有 superheroes 嘅，咁呢啲都幾得意，即係唔係幾得意，係真係你會識嘅嘢啦，咁樣咁啊，而你會錯過咗咯。咁仲有咧就係國際電影節喺咪喺度就 OK 啦，其他我教唔晒嘅，自己翻去將剩低嗰啲 sorry 潮流文化嗰啲咧，你再詳細睇。好啦，咁佢就覺得國際電影節咧其實係咩嚟嘅咧？咁樣咁國際電影節咧就係佢就講好多唔同嘅電影，咁譬如其中一套咧，咁佢抽咗一套叫 Departure Gates 啦，咁就係佢。總之佢就介紹緊佢哋一段嘅叫做跨國戀啦，咁樣咁呢個就係個介紹啦。咁佢另外仲有其他唔同嘅電影嘅咁樣，咁你見到喺後邊應該好多唔同嘅電影。好啦，咁我就想你介紹咧咩叫做即係總之有一樣嘢叫國際電影節啦，係咪國際電影日？咁所以你講呢個嘅國際電影節裏面呢，我覺得你可以去儲少例子。最重要，你見到成日都係講嘅嘢呢，一定係講嗰啲叫 cultural differences 啦，係咪 cultural shock 啦？一定係要講呢樣嘢噶啦。即係然後你就要去楞到落去，即係你要 you need to link 呢個 embrace 到呢個叫做 diversity 啦。好，咁冇問題嘅話呢，我哋就可以去到咁多，收埋呢度先。